今日我哋做一個聖誕樹嘅裝飾，咁咧係用一個松子去做嘅。我哋咧可以喺啲公園啊，有松樹嘅地方執啲松子返嚟，然後咧洗一洗佢，咁就曬返乾佢。咁然後咧，如果你中意嘅咧，你可以加啲五顏六色嘅 glue， 即係有金粉嘅 glue 搽咗佢喺個邊邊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落一啲呢啲波波咧，就黐喺裏邊。我哋用呢個啦，嗱，譬如呢個咁樣樣。如果我哋老人家咧唔需要可以用菇根嘅，咁因為我方便少少，佢哋咧可以用白膠漿黐咗之後咧，咁樣擠喺度，等佢乾咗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呢個係比較容易做，同埋咧即係佢哋咧覺得係比較靚地嘅。除咗呢個咧，呢個松子嘅裝飾咧，可以小朋友都識做嘅，同埋可以咧 recycle，咁咪唔需要咁多資源咯。OK， 差唔多個製成品就完成咗啦。我哋咧綁一個絲帶，用個菇根黐一黐佢就得啦。